你睇佢樣係咪好可愛啊？嗰個玩具商話：阿雪哥，好多人想睇下你個貓樣喎。我話不如整個露臉貓啊！隻貓有特點，特咩點咧？佢真係突咗2個點出嚟。佢哋設計師都有問我嘅：你想唔想塗翻啲粉紅色啊？幾廿歲，邊仲有粉紅色啊？日月黑色。草鞋是穿，爸爸是帆，奶奶的叮嚀在耳邊。見到佢，有時好似翻到爸爸嘅身邊咁。呢個就係熒光效率式登場。自從巴黎時裝週出咗個咩 TBS 啊，好似我僆仔嗰陣時，我叫我老豆有時翻工翻嚟啊着呢啲。我點解你着住對波鞋仲係套住對拖鞋嘅？翻嚟話哇，好辛苦啊，隻腳好痛。我梗係啦，你着3、4對鞋，一對拖鞋，一對波鞋，仲熒光色啲。啊，而家興喎，真係好型。TBS 啊，梗係試下啦，係咪？幾廿年嘅情懷真係，哇，好舒服，好溫暖啊！但係溝女人都知我啊，44號鞋。而家啲嘢真係好多人懷舊啊，係嘛？如果我諗起我老豆嗰陣時，呢對鞋你賣我4萬蚊，我都買啊！我記得一隻牌子叫做 Diadora， 哇！真係，哎呀，即係招積度咧，真係不得了。啊，將對鞋諗住炫耀下，就擺喺門口，但又一起身，俾人偷咗一隻，啲人可能妒忌我一對。我嗰陣時僆仔覺得最有型嗰啲就係着對 Diadora， 跟住着條呢，上面着件蒙特嬌，嗰啲叫做潮流。我自細對名牌咧，我冇咩渴望，因為我識親啲人咧都係交心嘅，好少去交鞋嘅。我通常咧識女仔咧，我就唔會喺街度識嘅，我就去教堂嘅。覺得我哋要有嗰啲眼神交流啊、心靈體會啊咁。哇！你話着Diadora或者點，係啦，佢唔會嘅，會同你心靈去溝通。佢就啱啱俾我，佢話呢對鞋你睇下你點整，我咪試下咯。威尼斯啊，嗰啲咩空城啊，嗰啲好多嗰啲娛記，一見到我都叫 Hi shit。所以我有個牌子叫做 Call me shit no shit， 我就喺呢度寫個 shit。去攞身份證個海關，我真係有機會去多謝佢嘅。潮流嘅 fashion 嘅嘢係嘛，就係睇你心有幾遠，你就可以行幾遠嘅啫。